今日同大家分享過呢個咧就係廣東人食嘅廣式嘅豬肉，就洗翻隻啦，淋翻水，然之後咧就可以落鑊度慢火煎亮啲，慢火一定要好大火，煎佢耐少少都可以釋放啲油出嚟，食嗰陣時咧冇肥膩嘅。我哋打啲糖啊，慢火一定要好慢火。如果你慢火咧，啲糖咧就好容易會苦。好，變加啲咧可以落去，少少鹽啦，生抽、老抽，蚝油2圈，少量白酒。跟住我哋落啲咩咧？啤酒先係命運啊！落幾多咧？就大概浸住啲紅燒肉，跟住咧落啲陳皮、八角、香葉。中意食辣嘅人咧，可以落啲辣椒落去，燜佢45分鐘，咁樣大概42分鐘啦。因為中間嘅過程咧，我哋都要睇下佢嘅，咁啲水唔夠咧，你要加翻啲水落去。好啦，咁汁抽咗差唔多就得噶啦，完全冇晒汁又唔好食嘅。最後撳翻啲葱花落去，好。胡氏，搞錯了，再來。好啦，呢個吳氏紅燒肉就咁搞掂。呢度吳氏紅燒肉，祝大家新年啊紅紅火火。